歡迎大家收睇《Minecraft 一樣版生存》第二集啊！第二集係而家已經起咗間屋啦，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咧整窗，我笑話第二節咁快整到一間屋啦，係咪？咁快整到一間屋。希望大家可以再收睇。應該我好似聽未拍片之前，好似聽到 Enderman 嘅聲，所以好驚。等我睇下先。小心可能有 Enderman， 哦冇 Enderman 攞走咗兩個，所以好恐怖。我驚 Enderman 攞埋嗰個，唔知點解咧，我掘咗好多木，同埋啲沙，唔知有冇牛肉之類啊，牛肉之類嗰啲啊，唔係牛皮，係牛皮。好麻煩，不過而家覺得唔係幾叻。係啦，唔係幾叻，係啦，唔係幾叻。好。搞掂，係啦，係咪好靚咧？而家咧要搵啲牛皮，等陣，突然之間覺得好靚，得，唔應借，你走啊，你走啊！你走。而家第二集，而家第二集。我呢拍片時間唔係好多嘅啫，所以今集會拍好快。呢邊又係鰻魚，即係章魚啦，章魚。考驗對腳，行快啲先。翻屋企先。又唔夠，出水10個。出去再3個。而家發現有啲煤啦，掘下啲煤先。
好快冇氣，得上去唞一唞，得啦，我翻嚟。得上去唞一唞，得。而家拍住咁多先啦，係啦，咦，我間屋咧，係啦，有啲咩？哇，間屋唔見咗，嚇死我！係啦，係咯，今集拍住咁多先啦，好啦，各位，拜拜。